老味！我費事阻住鏡頭啊！喂，靚啊！都叫做上咗嗬。西吉上。唔好！喂，咁地移咗位啊，幫我執一次啊！唔係啊，我個位之後我先啱㗎咋。係嘛？你自己再執過啦。漂移嘅。個天，你係咪放得唔夠胎氣啊？唔係啊，你係咪未放胎氣啊？好撚硬喎！爭少少速度。好嘢，上咗！哇，嗰粒石好有用喎！係啊，好有用啊！翻嚟喎！推你上嚟，係咁翻嚟啊！有感覺啊！有感覺。上咗你上都得啦。上到講乜都得㗎啦，而家係咪？哎呀！喂，差啲跌翻落去。我哋義工代表係你啊！有料啊！咬你咯！你個頭咁高，你個頭要擺翻低啲先啊！起步嗰個頭要低啲啊！啱啊，佢上咗㗎如果唔啦。係，你會好易跣啊！啱啊，聽佢講佢上咗㗎啦。嗯。陳振聰又花名嘅。日基。陳振聰又花名嘅。點部署？試下放晒啊！我有氣泵啊！好唔正嗰個女人。係啊！冇同我講正嗰啲係咪？慣咗玩斜噴。我以為慣咗玩裂批添。唔係啊，嗰個落嗰個位係 S 嚟嘅。之後我起步前挫咗兩下都得，好順㗎喎。好順啊，行係啊，咬㗎喎，跟住先至一路起步我都覺得佢甩。唔係啊嘛，有啲恐怖喎，啊兩個得就成㗎啦，得
明就係呢度喎。飛過條坑同飛落條坑係一線之差㗎。飛過嚟，啲失手機率好靈活。阿天，你有冇信心㗎呢度？同埋咁唔咬地好難嘅。喂，點啊？小聲。睇住，小心！棘住嗰隻。哦，好彩。佢呢件衫好撚襯架車。其實我琴日睇貓仔條街都係試嘅，係呢啲品種。咪佢一定嗰度。似樣喎啲鞋，但係起步。試唔試下放多少少氣啊？唔玩啦，冇玩嘅。下下都甩。哇！得！哇！爭啲瀨嘢，冇繼續去啫。一路都原來要行你講嗰個位。有大架車慢嘅，都唔使。你揸 KTM 㗎啦，停咗啊，不過。好勁啊！勁啊！
得意。